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嗰個叫咩 Brighton Pier， 我哋嚟到 Brighton Pier 行入去嗱，呢個 Brighton 係最出名呢個地方㗎啦，你睇，哇！你睇啲雀，啲海鷗啊！They're survivors, aren't they? 嗱，你邊個嗱？喂，你走嚟睇下呢度啲所謂海鮮啊嗱，所謂海鮮啊，呢度啊 fish bar， 呢個 fish bar， 哇！你睇幾靚？係啊，你食唔食啊？呢啲人係成兜咁買嚟食㗎，你嗱你睇啲蝦啊嗱、蟹啊嗱、鱔啊嗱，嗰啲咩 cockle 嗰啲叫咩？蜆肉，係啊，你有冇興趣食啊？食得太飽啦！食得太飽。一陣入邊嗰度咧就嗱，會有人結婚添喺度，中國人嚟㗎，中國人結婚。